早開喎，早開咩？而家早開1分鐘咯。哦，冇嘢。1分鐘都係早開。真係去邊度？咁早開1秒咧？本班車將由香港同醫院開往美孚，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落車，祝各位旅途愉快。冇人嘅。你一拍唔到，你先聽你嘅加班車擋住我。你貼係貼翻下面呢個位咧。擋住自己個樣，唔會俾人影人。你擋住我。你學我咁咯，嚇戴帽戴埋口罩。勁喎！我原本仲有叫黑超嘅。你可以遮面㗎嘛？你學我唔得咩？睇下。黐落啲有冇啊？擋住你又點啊？其實本班車將由香港開往美孚，中途將有廣播提示各位乘客下車，祝各位旅途愉快。啱。佢倒集數㗎，撳機，撳嗰個。長月道，請緊握扶手。幾多機啊？3層1機人。下層有冇機啊？下層大東佬上層我見到1機人攞，有人攞夾嘅。嘅。即係5機啊！喂，你睇我呢個視覺已經搞到啦。都有知喎。睇啲唔好嘈，呢個視覺係打到佢啲咯。唔係，我擺晒呢個香人相。我變成隻馬啦。哇！你好嘢喎，因住自己小心喎你。因住啲喎。好侮辱蔡師傅，係咯，好尊重他人。扣住嗰個。我哋蔡師傅 is master of cool。到邊個嚟㗎？左邊嚟。某位大師咯。好事食相。同埋呢個啊。鳳姐俾邊個係勁啲啊？鳳姐。鳳姐。好事食相。好似大嶼山出咗個派單新。李氏春雞定係鳳姐好啲啊？蔡師傅。李氏春雞同埋鳳姐喎。李氏春雞。好事食相。李氏春雞，因為鳳姐係女。你中意男啊？你諗咁啲咩？我聽到啲咩？你聽到人喺度講嘢？唔係，我聽到某人中意我。嗰係邊個咧？自己知啦，要嚟發啲。一定係蔡師傅。好事成雙啊！呢啲係。好事咧咩啊？成雙都好啲啊！幾好啊！好難。嗱，斬下，咁斬呢度。得。啱啱 O T 完嘅。小出功夫，即係雙流水嚟嘅。我哋好事成雙。可能到設計啦，真係唔夠行過嘅，收到翻咗嘅。好事成雙。南華街。影相先。係喎，你話 Next stop is One Street。好事成雙。下一站是臨華街。華師。請緊握扶手。East 500。請緊握扶手。下一站係香港輔助警察隊總部。The next stop is Hong Kong Auxiliary Police Force Headquarters。用咗1個鐘。冇。下一站是香港輔助警察隊總部。8個字都請冇啊，緊握扶跟住打。手。East 500。請緊握扶手。一隻同你咯，哇！哦，咁都。我打一條。啲人係皇家。呢就係踢大巴車嚟嘅。30
車站。喂，如果有啲女拔嘅學生搭嗰啲會車會搞笑咯。咩嚟啊？ 8點幾你覺得呢度商貿區會有女拔嘅學生？生8點幾咯喎，你搭翻去都遲咯係嘛？係咯，喺醫院瞓呢部車係醒，貨人翻學，喺醫院瞓醒最咁鋪邊個女拔學生會住咁遠？係。我睇沙布理解眼專進。好似食到上面係咪會有燈嘅個位？應該係㗎。唔知但係真係紅燈喎，記得係。陰公啦！唔好望啦，望就差唔多香㗎啦。下一站係喺對面車站宏遠街。我部機都差唔多香㗎啦。全日報嘅通道。High Tunnel Bus Interchange。啦，香啦！好啦，香咗啦，正香咗啦，恭喜！下一站是地鐵轉車站本站街。做咩？我哋掛念你喎，做咩香咗？我哋騎到10秒先。華先生，不如我哋為試下啲我哋為手機埋10秒。騎到呢部手機10秒，希望呢個手機可以得到耶穌嘅照顧。哇！冇啊，但我都想，我唔放棄。我想影咩？我想影入棺材中九龍水道，棺材要到啊佢，所以我知道。拐換你 iPad，中九龍如果用入快2593，哦，都係改到， 2593中九龍都係嗰改到。哦，並不是喎，咩都睇到。我哋就掛念呢個手機20秒先。生好香嗰部啊，唔該。嗰部好難聽，我之前都係咁樣。係佐敦道西九站。佢哋知㗎啦。大打。其實 iPad 啲落個文件應該適合到實況多啲咯。下一站是佐敦道九龍站。你呢個咩操作啊？呢個冇由九龍新界各區直達高鐵站30分鐘嘅話，快捷高鐵九巴高鐵接駁路線三鐵站我哋機場係加高鐵九巴我哋去邊接得西九站30分鐘嘅打喎。請問 W 3最用係咩咧？沙田上水粉啊！流水線嚟嘅喎，好似點解？你搭好多人一條山最主要行係喺大角咀嗰度。我覺得龍山咧沙田超多客，依家到夜晚嗰啲時間超多，可以點集？啲火車啲公路飛咯，有啲機就哇！翻到大陸之後咧，自從我翻咗大陸之後咧，我就一直以為呢啲係大事。呢度真係有啲似大陸隧道嗰啲 feel。咁又係，即係又嘅大陸隧道咧係會第一停多車啦，第二靜啲啦，第三係會有大量嘅簡體字喺度。係啦。第4部英文。喺大陸咧都會，我記得有啲隧道係會有引入嘅停車彎嘅。喂，師兄，眼光喎。影呢個黃我衫。知㗎，我哋綠茶嚟㗎。呢度黃衫有咩嘢啊？606茶。我咩啊？我年29嗰晚，好似啊，我年29嗰晚咧，我都今年我年30喎。係
到30年先有好似係3-1年之後差唔多30。我哋使唔使估下到時仲跟住有幾多位人睇馬年？咪馬年啊，嗰啲咩韓國啊，馬超閪嗰啲咩啊，冇啦，做啲咩啊？唔可以唔可以？做啲咩啊？冇香港啲片都好啊。呢度係香港，你咁係福建，啊那邊有黃標喎，冇黃標嗰只話冇界。個錯。我之前2003年前我嗰時見到全部街呢個黃標啊，之前咧睇到03咪9年嘅啫，有人播 A 片，真㗎？啊！我個女優係邊個？個女優邊個？今次嘅聲唔好搞啊！即係喺 IG 揾啲嘢，然之後擺喺度人哋個鏡頭度，想睇嘅都變咗要睇地地。你哋覺唔覺而家新起嗰啲隧道咧條路都唔平嘅？嚇，新起嗰啲隧道條路都唔平。講得好，好係咯記得好嘢啊！我覺得。嚇，登過龍翔道咩？咁啊，我隧道真係唔得喎！而家之前整好咗咯，而家隧道到係。個豐利樓嗰度整好咗咯喎。有冇搞錯？我仲想下體驗過沙田。其他地方我唔知啊，豐利樓整好咗咯，唔知啊。爆波啦！我冇啊，呢度知啦。分鐘就到西貢。點解一下做咧？仲有幾多人喺度認知？一日個新界線嗰度冇得搞啊！一日新界線嗰度冇得搞。一日就新界線，嗰度就過海線，基本上都冇得遊。係啦。有冇人去醫院玩？去除非佢兜翻轉頭出大角咀嘅啫。去兒童醫院玩完，再去西九搭車去中國。香港兒童醫院去玩咩嚟？有啊都係最突。有大媽喺香港兒童醫院浸親啊！呢條線唔係彌敦道站落㗎嘛？係啊，站落㗎呢條。站落。彌敦站落。係啊，佐敦都係。你唔咩事咁都唔係啊？我都想知喎。去嗰啲將軍澳嗰度79咯。P 開鐵甲得嘅咩？係去佐，開咗鐵甲嘅咩喺？西九龍。睇翻點會唔開？ 79 P 開鐵甲好少點會唔開喎，得啊？個鐘來好少開喎，黐線，啱9點700都開啦，700C都開。好少喎。少少喎。有得㗎啦，有車用得。拎個592得唔得？得。我唔歡迎啲人。一下嗰啲咩？我哋講到東人，仲有417咪 X 唔到係咩啊？不過你睇我一下講到東人先啦。咩事？冇乜，幾乎10個特件9個唔關分配事。點解？你唔覺？我都成日嗰陣咧搭啲咩爆過快線啊，咩720啊，307啊嗰啲咁啊，咁佢好似搭。今日架652下咩啊？ 63啱。學生後邊度去邊度啊？大638路。灣區林村。咁多文？係咯。咁多蚊。咁多蚊。係咯，咁多蚊。 64幾啊嘛？ 64啲好舊咯喎。已經冇咗啊！你記錯呢啲嘢。係咪有部男嘅？嚇？華沙係咪？有咩？有咩？如果我以前啦，唔知邊一年嘅。
呢個唔知，我完全唔知點解夜市乜嘢。煎福買咗夜市咯，煎福算咩？煎福算咩？看夜市在台灣那些，去咁嘅士林夜市啊！台灣你去一個，真係有台北、台中、高雄之後，其實好多地方都有夜市。我行過廟街好多咯，咁廟街夜市有啲乜我未行過台北嗰啲人，我可以同你講，我未出過香港，大陸都冇飛。你中我都冇去。 2次，我飛啊！咁都唔係，生氣。咁都唔算冇出過香港。咁又係嘅。我想問四舍就係咁係啦，四舍。我想問貨車8乘8咁就係咪啱嘅？啱㗎，夜晚凌晨，佢自己開一條新線出嚟。新線。我差唔多3號。做下嘅。冇人睇到嗰個5200我見到啊 Free Special 5200幾話？ 5200，我去係咪啊？依家970。為免影響車長及其他乘客使用手提電話或流動裝置時，請調校至靜音模式，保持車廂環境寧靜。多謝合作。成晚去20蚊啫。 Please consider the bus captain and other passengers. Please set to silent mode when using your mobile phone or device to maintain a quiet environment in the compartment. 好多落車嘅。冇人上，但係我車到你家。上都冇人影。為了影響係咪前面有架綠絲？我有影。使用手提電話或流動裝置時，請調校至靜音模式，保持車廂環境寧靜。謝謝合作。 哇！我唔應該咯嚇，50米內可以衝紅，可以衝黃燈噶嘛？我覺得好唔應該咯，我哋過程。唔係啊，喺50米以內咧，黃燈可以衝嘅。嗰個唔係咪事嘅？嗰個唔係咪事所以？周街都係販賣市。真係借短喎，七啊嘛，因為7號。之前7號有個牌變頭七，唔係講差唔差？七咩啊？去觀塘碼頭唔知差幾差嘛？跟住你冇落觀塘碼同埋個觀塘碼哦，跟住仲有 MLC 嚟嘅，MLC 嚟嘅唔係借短嚟嘅咩？ 咪屎嚟㗎！第一眼知好似借短喎，其實。誒，3尾攬下你一次一頭。好似加咗好多針啊，或者係咪啊？好似加咗好多針喎，又話，即係多咗幾多針啊嘛？針。唔係啊，你知唔知肉嘅普通話點讀啊？嚇 ？You 咩話？肉嘅普通話點讀啊 ？No。 You 咩啊 You 咩啊 Why you？ Why you？ 誒有人你唔識唱關於喂要過時啦。You 肉嘅普通話係 You。 No。 You。 我要糾正翻你嘅錯。 我要糾正翻你嘅錯。You。 No。 You again You again。 You again。好。繼續中意邊個男啊？邊個？誒，我不道，不過我知道我有個女朋友啊，女同學中意女同學，仲錫埋一齊。佢係 Les 㗎。係啊 ，lesbian。你喎。唔係啊，
你係 Lace 咁你係咩啊？我話寫唔好香片啊，唔該。請緊握扶手。有瓜。在後面，請緊握扶手。咩啊哇！仲用生廣播啊？ ？You 哇！呢部九生日幾流嘅，我真係唔係應該單層嘅咩？冇事。你係用嘅普通話係 You。幾時用過雙層樓？邊個教你？有啊，之前嗰啊？邊個邊個教教我？你？我你948層樓就話3X 哇！真係好應該啊！呢個司機。咩啊有冇？You 有冇叫 2A 層樓啊？我 lesbian。 2A 2A 層樓。成班定九巴？嚇！2A 層樓。成班定九巴？食班有食班2A 層樓啊？有咩？ 2A 層樓有咩？有咩？有咩？哇！我都想知喎。我都想啊，我想我都想知喎。唔係喎，但我記錯嗰個好似係咩啊？我唔知道。我只知道以前104有層樓咧。好似我有個 friend 話中意搭華晨我之前細個時候見到日日都有架唔知唔係，我乜嘢好似見過咧，811架有卡號咧，用佢單層，嗰個青年日用單層，即係2 max 我印象中粗11係有架咩 GN 唔知幾多？單層冇車唔計， 102P 啊，我102哇！可唔可以追到102P 啊？我要加追個102P，然後 try 呢度6C 最常用嘅但係 MMC 係啊。 6C 最6C 平時識嘅係乜嘢？有即係我懷疑呢個係啱啱部啱啱嗰部嚟，呢個阿生你咩？呢部嘢啱啱移動咗出嚟，北上皇仔。唐人在後面，唐仔啊！請緊握扶手。我陣間搭102萬碌花手。喂喂，東一個站喺度逼街嘅時候，前面有個叫彌敦道嘅東西，彌敦道。我哋使唔使叫啲差佬過嚟護航？要好似一個白歐咁。 Can 做咩啊？歪湖 why you 爛。啲人哇！有架貨車喺度遮住個巴士站，我唔應該攞嚟叫警察收翻。 UE2509 咩啊？ UE2509，咩事啊1823佢啊！ 18222 ？UE2509 咩？我而家就先咩？182有位哇咦？卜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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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咦！喂，又係 MMC。花車條兒童醫院哇嗰個多人多啊！ Children 下 Hospital。一站是乃木城啊，唔係喎，唔記得咗巴士。請緊因為握初七啊，啲人要翻工咧，就在後啊，今日面，初七㗎。係啊，請緊握扶手。係啊應該都唔知嘅。而家唔係假期啦，It's time to 翻工。冷知識假期喺初四已經完畢㗎啦。係啊，快啲翻學啦！我4、3點啊！你哋有冇睇過 Adrian 嗰個？嗱咩啊？哦，塞啲 wow 獎啊嘛，哇！塞啲開咗個牌落係你嘅時人。咩啊？某人啊，到依家都未過到嚟啊！我要 morning call 佢。我睇佢上。你哋識唔識嗰首 Morning Call 嗰首歌？我 Morning morning call 佢。噔噔噔。就係呢位人士啊，聽打電話唔聽啊，叫啊叫唔醒。哦，點解叫佢哋？咁就打醒佢咯。唔係阿媽物理嘅。佢住小西灣嘅。小西灣。係啊。有冇可能佢瞓過？瞓過咯，係㗎啦，我唔知點打俾佢都冇請，明顯一定瞓過龍啦。陣間我等佢一醒咧，我就話恭喜某某瞓過龍。你搭過最多嘅凌晨車係咩車？ N73。下一站 N260。街本人冇試過搭 N 車，嚇！哇！你呢個講出嚟震驚1000萬廣東人，唔係真係廣東人，係巴士迷。請緊握扶唔係手。我話 N122係因為之前請緊握扶手。下完元宵喺銅鑼灣搭緊車翻屋企。咁我哋咪可以配到你屋企啲咯。我之後同你講 N122要錢係 OK。
住嗰個位係冇 N 車，白石角啊，唔係得一個 N 車，同埋廢嘅 N272 N20係 N20係啊，廢嘅同埋哦，係得我搭過 N11咯。冇兩個 N 車。 N71有冇人搭過？ N71，我只搭過71P 咋。 71P 即係改咗個 number。係啊，係咩料啊？我想問，71P 係幾有71P 係 N72 要做啊？我有聽過啫，係啊，但係71有冇聽過㗎？真想喎！有咩？我個綠絲同你數絲。落車咋？我唔係以為喂，呢個人又唔會飲咩嘅？係啊，遊戲又不是的，知其他。 King of Tom。清安湯，清倉清167。第一站係撞死佢！撞死隻雀，撞死，快啲撞死！係啊，冇咁惡毒。下一站是太子你跟站，住102P 都冇人上車㗎啦，扶手係咯，飛啦飛啦， ，Listen the 唔係 hand 有人佢落啊！跟住佢行大步道，左手唔係啊，佢行長沙灣。我知。哇！香港之前621啊214 ，yes， 214咩路線？啊！嗰時又咩油塘去咩長沙灣？金泉街點解要落？ 214，你拍多去搭214。點解咩？嘅？你遇到個女我想問上車咧，跟住673下 E5P 係咪你㗎？正常。係身為北區人嘅，日日見到。係啊，72X 都係嘅，72X 都係講到東人咧， ，72都每係。日513百326萬嗰啲結業咗啦。513咧，差好似一個禮拜去㗎啦。呢個快車佢有個頭啊！快車喎嗰時啊，壞車？係啊係啊。會唔會直接唔整翻佢直接咗佢？琴日好似4點幾壞車㗎，有可能，唔係琴日得翻一個月命喎。喂，琴日幾點壞嘅先我才知喎。 4A 行 E 啲係咪正？好正常。你睇過100幾點壞嘅先？係罕見嘅， 58X 拖卡正嘅。有翻罕見嘅。 58X 拖卡，但係冇乜人。佢應該有擺嗰度2個即係老鐘。實講啊，會唔會真嚟得到1、2線都係嗰條巴士華最街郊地公園，黐線1、2、3都講埋好。我哋冇3號線嘅所有車輛必須改到咩？中央 Street 改到 Garden。咩？喎。上海街。係。新填地街。哦，咁樣英皇道啊咩？文華街休憩公園，英皇道。英皇道成日行。英皇道都請緊握其實英皇道咧，好多人唔知東行咧其實巴士線嚟嘅。係。不過佢有嗰個除往市區之外，咩黃市區啊？係即係你去嗰度嘅話就可以行英皇道咯。唔係嘅話，你原則上係所有車講行三環道嘅。到區走廊入去。唔係天發街嗰度咧係有塊牌㗎，話要轉開嘅天發街之後咧個你呢個係咪跟住6號行？ 6C 啊。6屎佢。係啊，碌死。好，新年流流唔好講咁嘅嘢有冇啊？哦，係啊，而家新一年唔好講咁吉利。 10號㗎，初10。去完台灣之後，我幻想赤去先。完台灣之後，當然啦見到香港係人佢當律師咁搭㗎嘛。台灣啊，台北冇嘢我依喺家啦。台北行咧係要行出去2線嘅，有要。台北車站轉乘板南線、台鐵、高鐵、桃園機場捷運，請在這站下車。呢個無啦啦個太中心嚟。
我係咪深圳搭過關特殊路線都係完全冇人停車？咁唔係完全冇人咯，冇乜人咯。啲唔係人嚟嘅咩？冇俾過咯，其實。東街、北河街。周街咩嚟㗎？雞 The next stop is Yunqiao 雞 Taito Street. 泉州街、北河街。其實應該兩個街連埋一齊。請緊一條係咯，之前唔係咁，咩連州街、北河街？之前係叫北河街嘅。之前叫北河街，然後因為睇到北河街，就為咗係有隻貓喎。不如將呢個站改做圓洲北河。咩牛腩炒河？乜嘢星計紅軍？咩星洲炒米？哦，嗰啲台北地鐵咧，將兩個站個路口嗰兩個路名改埋。咩中校飛啊嗰啲咩？係啊，嗰啲有個站係非常之政治不正確嘅南京福地。南京大城。佢之前叫咩？佢之前正常咁樣叫南京東路啊，好似無啦啦改咗名。有輪椅啊！跟住咧起個咩坐馬士嗰個東段咧。I G 嗰個 Facebook Fans Club 唔見咗嘅， Facebook fans club 咩？唔見咗嘅 Facebook Fans Club，俾人 block 咗喎，有輪椅，點解唔見咗嘅？可能俾人 block 咗吧。點解俾人 block？我唔知啊。因為太多人想投。咩啊？係嘛？佢呢個嘛，佢呢個買呢個，或者你都連呢個嚟，覺得佢多係喎咗，燉氣覺得佢轉發咗嘅。呢扮佢乜叫聲？咩啊？夠唔夠？真係對唔對啲靚女發出呢啲聲啊？真係冇咗。你哋啊404 don't know username nothing here 變咗咩唔見咗？但係佢都有 account 度喎。咩嘢唔見咗啊？俾 IG 搞，俾 IG 搞咧，應該魚蛋頭舉報咗佢啊！舉報啲咩啊？冇晒電子，冇晒啲，冇晒啲嘢。即係嗰啲靚靚魚蛋頭啲上面晒。田盤街。驚，咁能驚？ The next stop is Camp Street. 跟佢舉報，佢不如舉報埋我哋呢啲人啦。平潭街。你冇嘢喎。佢咩報？我冇嘢舉報喎。平潭佢都冇嘢舉報，我都唔識佢，都唔識我。咩舉報？舉報唔入報喎，大佬我冇做啲乜我都冇做嘢。卧虎手。超低地頭單詞。關於我嘅 channel 咧，連得152訂閱係咩？ 152訂閱。係啊。我2年350。關於我個 channel，我一日裏面加200個 fans 啊！啊，做咩？你發咗啲咩 IG 啊？係啊，我 send 咗一段 reels 出去。唔係啊你有冇見過飛車車長加200多個？唔係啊，之前咧有個人咧 send 咗唔知啲咩咧，跟住咧佢 IG 係上升咗1000幾好似。仲有之前咧，求其剪一段 reels 咧，就係個譬如話大陸山路嗰啲片，因為就寫標題話每日揸石澳到司徒拔道嘅司機9.4萬觀看。環保袋嘅普通係灣湖街。你知唔知如果嗌 Siri，你問一問 Siri，波板頭嘅英文點讀翻鋪？我正問下先，好啊，阿姐喺美孚。我美孚俾你聽下。第二個嚇，到時候你用普通話。哦。你俾人彈嘅英文是什麼？班班攤對，喂，班暫時班攤對。我哋啲停車仲未有每看世界喎。係咯，係喎，仲未同你看世界仲未喎。看到呢個知道趁依家 call 下先。咩事2041日。棒棒。又嚟啊！哇！有香經。早晨啊各位。早晨啊各位。你俾部行李架都好啊嘛。灣湖啱啱嗰部22M 我見過佢。 D6B21074X。真人，琴日。今日唔係尋日。咁恐怖今日。係咯，穿越時空。
，IQ 就 future。誒，好似有人上車喎。係啊，是係啊，估得真係好啱啊！黃色新聞台影低咗我哋。 6.1部隊，喺邊啊？我見到嗰個藍色衫嗰個啊，係啊，先就係佢。藍色衫嗰個就係唐氏新聞台。邊度？係啊，油麻地攞車啊！喺郵政局前一站。幾時啊？哦，我知啊，我知啊。佢喺睇上最我 blue 咩？嚇，唔係睇住呢站，唔係。我 blue 即係佢又擺上個 channel 咯喎。係啊，係咪 U 3631？佢叫我認到，我認到，我都係有個 blue tab 㗎啦。係咪 U 3631？靠近我啦。都 OK 住。幾多部機啊？124部。中京幾多部機？幾多部機？ER4呢個站名應該叫四部機。尖街咩？请紧握扶手。呢個站英文名應該叫東尖街。東京 style。冷知識嚇，東京雞嘅東京係來自越南嘅東京。唔係，係呢過個。埋去啦。喂真係好唔應該啊！呢件事。知唔知體育西路嗰啲文名？體育西路嗰啲。 ，TUC 路大船班。 TUC。 The next stop is Tanjung Street。咩？美的大道咧，唔係美的啦，美的埋啲啊，站是咩啲啊？埋八祥街。啲啊。係佢識讀。 C 係黃色嘅買啦。有個抄字嘅。请紧握扶手。有冇人聽過改編版？朋友叫我食海底撈，個抄字一個嘅。係咯，好孤單，我哋要陪下佢。做咩？首先我哋喺差佬幫你開年啊！係點解開一 R 啊？ 702。一 R 邊音啊？真係去咗一 R 啊！一 R，一 R 佬。我去咗大陸，我去我尋日先至翻嚟。我5點鐘起身出去追。喂，一 R 有人俾人差，有人俾差佬開係啊年啊嘛！，喺長洲啊！哇！一 R 佬。我唔知啊。各位被差佬查嘅好唔還我之前63 R 喺行人路影相，俾差佬影過。係啊，行人路啊！其實巴士站嗰個範圍就冇車影相，我覺得冇問題。係咯，今年成巴，只要唔好塞住條行，基本上都 OK。8年先至翻嚟。冇，呢個世界冇，喂，呢個世界都冇 City Flyer 嘅，或者 Fast Flyer。今日開呢個世界都冇 city bus，呢個世界得船嘅。哦，冇人上車。係咪發先嘅？街咁呢叫咩？哦，唔係嗱，九巴咧，有人上車喎。九巴就係站喎，城巴就係撞喎。即係成班咩撞？唔係唔應該係撞咗，應該係碰落㗎嘛。碰落嗱，優雅啲。講得啱。城巴係碰實喎。一碰到底，呢位小朋友已經2026年啦。冇咁頭啦。你仲未跨年成功？呢啲面咩？係2026，但我坤哥而家仲喺度喎，幾多年啦已經。坤哥而家又起代言。全年係咪？等咗幾年啦。今年是個 G 年。你幹嘛係起啊？飛唔過嘛？采访係遠東商場。你係冇 happy 搭車。今年是 G 年。經過貨櫃現場。唔係我下次有部機，對，請我收聽嘅時候先係。下次我有部機。元中商場。我落去睇下。落去睇下。前往收屋區你哋就有行請在此搭落車。多謝你。 Passengers going to 收屋我問下咩？ Please alight at this stop。有人上。下層一機。前往棒棒糖的英文是什麼？請在此站下車。 Lollipop。下層一機啊！我唔可以幫你由中文講。多謝你喎。快啲坐低啦，送你差館㗎。喂，你唔用60 FPS 嘅？我送你差館你啊！王者翻唔到190幀點算咧？
個喺度話新年快樂啊，年初七啊。新年快樂！新年初七快樂。新年快樂！喂，又下。邊個未聽過嗰個嘢啊？即係拉長站，你未聽過？嚟，我哋嘅司機正在等前方。元州好奇怪啊，叫恩臭。咁又係喎，嗰個 B 喺前面。唔係，因為我個政府點解係將咗個 U 嗱咧？個 U 咧， ，Untold Street 啊，唔係點解將個 U 咧就做 U 啊？因為 U 音嚟。恩臭，應該唔係可以安話，喂，我係邊個？應該唔可以叫 YUEN 嘅嘛？因為 YUN 麥當勞預留把件事為天主教信徒推手。咁好咩啊？加個 B 喺個 UN 前。 ，B 好啊，唔好啊！係要再加個 B 街 C。啊，拜南西街。興華街咧，唔係興華拜南村。 The next stop is Tainan West Street. 睇入 Westfield，你近前冇理由大南西街。我都唔轉有啲行好似。點解呢？因為佢而家去緊荔枝角道啊。因為嗰個九巴嗰啲XX 站嗰個站個普通話好怪，咩啊？請前方即係有啲地站啊，係地鐵站名個站。嗰站係荔枝角站，唔係，我講普通話好怪嘅。下一站是藍田站。大陸有啲高鐵站嗰啲名咧，係會喺嗰個高鐵站，跟住已經包埋個站嘅名，再加個站喺後面。即係點啊？但我唔站即係佢話藍田站站。即係玩疊字嗰啲 B B 仔。在咩？下下一站是藍田站本站。次列車唔係好似杭州嘅杭州西站站咯。因為我哋下一站高都鐵杭州西站，先高鐵有地鐵杭州西站。對但如果佢舉地鐵站，大南街就叫唔係杭州西大站。南。大咩街寫個啊？福字落去。好啊，我就係唔識寫，所以你幫我寫。復古。會寫落去。估，誒，復古係。大南呢個順街嚟㗎，呢個順街，哦係，大南。佢識講詞啊？係嚟㗎。係啊，79X 嚟㗎，你以為970X 啊？哇！哇！荷蘭大玩我以為102啊。嚇！嚇？取去長沙灣嘅喎。馬腰堂。馬油咁等陣會唔會喺邊度啊？你點解人？哦。屋企，温書。做書考試咩？屋企打機，筲箕灣。搞機，佢搞咩三機你就灣啊？諗喎。呢度係咪有個城巴37號啊？係啊，早晨啊，係我啊，係咩嚟㗎？係啊。點啊 call 住？哇！呢個掣唔會開啊。咩啊？呢個就係陣做咩你想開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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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之前都爛咗喎，即刻即你咩話？叫你之前整爛咗？見到爛。你真係啊！哦，電車啊電車好你執喂，有人話呢度嘢啦，做出嚟我掹咗呢個嘢之後，入邊係塊牌嚟。係啊。之後拆為咗話巴士買啊，最合理啊！係咯。快啲你食我之前見有個司機咧開咗呢個板，然之後擺喺度露腳，路。喺度食飯添喎。喂 B6B1049X 買完買完啊，係啊，49X 有冇去唔去？清長咩？長黑啊？長安？長安。哦，長安。衝唔衝啊？輕啲去講嘢，唔去。左右搖。我覺得你誇張咗，你過分咗。但係唔識嗰啲人哦，哦，都讚人哋做咩？阿婆嚟㗎。哦，呢個係尊貴嘅姐姐。影台啊，琴日有冇人中意糖果打去？電話，應該9號應該石澳行機， 290可能快閃石澳可能。快閃石澳，邊個都快啲着我啊！我啊，誒，係啊，有啲咩啊？有冇32000？有冇7000？而家行機，
我都係上次我所講嘅。之前嗰個頂集啊，香港環境牌咩站啊？ ，Next stop is Onion Garden。差佬有差佬， A 又差佬，哦，我猜到對吧站是紅點牌 A 又不，N 必這樣， Please hold 100。差佬咧，差速啊！差佬，握手。差佬做咩？腰晒腰晒，猜到做乜？瞓覺啊！一陣運點真係瞓覺喎。讓讓花的，下一站紅點牌，呢個雲邊台站係新嘅喎。好核突啊！你叫我打。啊，嗰個係真係嗰個。我都唔理啦。而家但係美孚唔係嚟呢個㗎嘛？係啊，佢係去美孚嘅。喂，玩鐘美孚係收牌睇上要撳鐘㗎嘛？係呢個撳鐘喎，好正常啫，即係問邊個撳啊嘛？啊，又係嘅，快遞總站嚟嘅。你撳幾多次都得啦。啊啊，計食為一個路啊嘛，啊，佢而家去咁樣。係玩啲美孚行去金泉街景，又唔係970 X，誒，有79 X 好正常啫。冇人影喎咁咪。當然你話970 X 嘅話，可能幾時發夢咯。嗰啲係蔡司嘅話，好挑戰咁。要貼㗎啦！喂，冇碌尺，冇碌尺，冇碌尺。耶耶，究竟耶耶係咪樂華啊？已經到達。係啊，樂華。請各位乘客落車，多謝乘客 X6C 線。香港兒童醫院嘅九巴結果 We have now arrived.